行程嘅第14日，我哋參加長江三峽遊，就坐呢隻長江傳說，俾多400蚊就由2樓升得上4樓。入到房參觀下先，2張單人床。出到嚟露台呢，唔算好大，有2張凳。我哋而家望到遠處嘅朝天門大橋、長江同埋嘉陵江嘅日落。依家上到嚟船嘅6樓船頭位置，咁啊望下嘉陵江。今日天氣比較熱。睇我哋嘅船先，再望下遠處朝天門大橋，咁見到前面隻船係兩缸油，影先。今日重慶都幾熱啊，36度。今日全日匿喺商場裏邊，淨係落船嗰下出晒汗。依家我哋喺船嘅5樓，有 KTV， 有麻雀房。有水吧，5樓有個舞池，應該係俾人跳舞嘅地方。正常係夜晚9點開船嘅，因為水喺不斷下降啦。6點4個字開咗船啦。我哋而家離開重慶，離開朝天門碼頭咯。我哋離開重慶啦，喺度玩緊第14日行程啦。睇下周圍嘅風景先。朝天門長江大橋。啲水退得好緊要，我哋行緊長江嘅中間，但係根本見到啲河床嘅石係露晒出嚟嘅。我哋呢班船都唔算多人，依家開咗船上嚟6樓甲板嘅人都唔算好多。隻船順流而下，速度都幾快。呢條橋叫串灘長江大橋。呢條橋啱啱起緊，拉好咗鋼索，未有橋面。郭家沱長江大橋。今日5月22號，行程第15日。成晚瞓覺隻船都係行緊，今朝6點鐘起身，已經到咗豐都貴盛。咁今日落雨，又唔算好大，不過見到天閃電。上面見到係豐都貴盛。但係今朝落緊雨，好霧。8點前嘅雨勢都較大，後尾到11點鐘一停晒雨，個天光返好多。咁我哋冇上岸參觀啦。咁依家隻船離開豐都，繼續沿長江去下游。隻船離開咗豐都貴盛，依家去緊石寶寨。我哋隻船呢，啱啱穿越咗一個雨區，依家出返嚟之後呢，係放晴嘅，好天嘅。
二日晏晝有啲陽光啦，見到好靚嘅藍天白雲。依家喺2樓船頭睇前面呢個轉左嘅 U 型灣，有返藍天白雲，水面都靚咗。依家隻船行到個 U 型灣嘅中間，見到前邊嘅航道同後邊嘅航道。重慶萬州市。郵輪嘅第3朝早上6點，我哋隻船就嚟到奉節白帝城，啱啱日出。早上6點15分，我哋嚟到重慶奉節，準備泊岸。呢度有個古城，我哋隻船已離開奉節碼頭，準備進入渠塘峽。我哋準備進入渠塘峽，渠塘峽呢個位呢係人民幣10蚊嘅 local 啊，睇一睇先。望一望呢個渠塘峽，人民幣10蚊。再望一望前邊，隻船隻依家開始進入渠塘峽。咁呢度見到渠塘峽白帝城景區。依家見到前邊個江左手邊上面個山，叫三峽之巔。
準備進入無峽。左手邊山頂有個塔叫震水塔。呢個係神女峰，神女峰。嚟到湖北無峽神龍溪景區，已經離開重慶啦。陣間會坐船進入呢度神龍溪，呢度係湖北無峽。加呢嚿石好似有個面咁嘅，有個樣喺度嘅，似係星星啊！遊船行程嘅第4日，早上6點鐘已經到咗三峽大壩，陣間去坐前面呢個升船機。而水位最高同下游嘅落差係110米。咁依家因為就嚟6月汛期啦，雨季啦，提早放水，放晒啲水，放到好低位，預備雨季。